1年前度啦，有個婆婆係90歲啦，過咗90歲啦。咁我唔係好認識佢嘅，但係佢一次咧，佢同我傾偈，佢話咧，阿余生啊，我提你一樣嘢啊，就係呢個世界咧最重要咧就係嗰啲孤兒係最缺乏人照顧嘅，即係如果你揀一啲服務去幫人咧，你留意呢啲啊。於是我就去查你哋嘅下落，就揾你哋嘅電話地址，咁啊好冒昧，咁就揾到你咯。但係你我講咧，你話你幾十年前咧嚟過呢度噶嘛？係啊，真係幾十年前係真嘅。幾多年前有一次聖誕節，我收到一張邀請卡，咁我就揸住張卡就嚟。嗰晚係慶祝聖誕，我仲記得咧有個小朋友喺上台講嘢。我仲記得佢個名呢3個字嘅，我仲記得。咁嗰次嘅印象好深刻。咁後尾我就話咧，如果有機會，我都想同你去傾下偈咁樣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己送上門嚟呢度嘅，因為我想識呢度嘅細蚊仔。咁我曾經因為識佢哋咧，我就做嗰啲心理測驗啦，聽下佢哋咧究竟點睇自己，同埋咧見到好多同事啦、義工咧，都俾我覺得啊呢班人好熱心，同埋咧係用生命影響生命。我睇到呢度嘅教育點解咧？因為比學校啲唔同嘅，呢個係生活教育嚟嘅，教到個細路仔嘅勇氣學嘢啦，中意智慧，特別係上帝嘅説話，同埋公正啦，節制啦，有愛啦，呢度嘅生活俾到佢哋。我相信咧，佢哋都曾經同我講過嘅説話好感動我。佢話咧，第一翻嚟做導師，呢度係培植人才嘅地方。出年咧就慶祝我哋兒童之家70週年嘅。70，冇錯。哦，有冇啲説話繼續鼓勵我哋嘅同工？70年，即係以一個人嚟講咧，就好成熟啦嚇。有啲人解釋咧，70係已經係一個圓熟嘅時期啊，即係圓滿成熟嘅時期嚇。咁圓熟期又開花結果嘅。咁我相信呢70年裏邊都儲咗好多，但係亦都俾將來有個好大嘅盼望，就係呢個係會繼續落去嘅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